呢個啲樹就高啲咯。嗱，兄弟，呢個係一個森林嚟㗎嚇，因為加拿大其實都有好多森林啊，尤其是喺啲北邊嘅地方咧，好多時咧佢都會有一啲政府管理嘅嚇一啲叫做 forest 嘅地方咧。你而家見到咧嚇，其實都幾個森林都幾大嘅嚇，森林都幾大嘅。咁呢個時候咧就測試下部 Mavic 咧，究竟係嗰個佢話有雷達嗰個避障啊嘛。咁如果譬如我捐咗入啲森林啊、啲叢林裏邊，其實會唔會係可以好準確咁避開嗰啲樹枝啊、啲樹葉嗰啲咧？咁我俾翻個地址大家啦嚇，俾翻個字幕啦。呢度一條啦，對面一條啦，係嘛？對面一條啦。咁另外咧嗱嗰邊都有㗎有個入口嘅。咁我就開咗個航拍機，睇下用個跟隨模式，咁睇下會唔會佢跟到我啦。睇下佢係咪跟住我先，係啦嗱，佢而家慢慢跟住我啦，咁我就嗱一路可以睇住呢個熒幕。嗱期間咧都會見到有啲樹枝啊、樹葉啊咁樣咯，睇下得唔得啦？暫時個避障功能都叫做 OK 啦，可能唔係啲樹始終唔係太近咧，唔係太密咧，個挑戰性就唔係好大嘅。如果譬如我行快少少急步啲嘅，跟唔跟到咧？嗱，譬如我匿咗入啲樹葉裏邊佢揾到我咧？嗱，又試下，如果佢喺我前邊，佢喺度褪後，我向前行，睇下得唔得啦？嗱，我試下。嗱，譬如咧，而家佢望住我，嗱，睇下佢後邊嗰個避障係點啦？或者有啲樹枝喎，係嘛？有啲樹枝，佢係咪睇唔到咧？因為其實佢嗰個雷達避障咧。都係屬於一啲前面嘅，淨係前邊個方向嘅啫。你話後邊可唔可以去到咁仔細？會唔會撞唔到啲樹枝咧？嗱，佢後邊而家有啲樹枝啊，睇下得唔得啦？嗱，有啲太幼嘅咧，我覺得都未必得。係嘛啦？咁就撞咗啦，即係太幼嗰啲未必得。有冇問題咧？有冇事咧？雲台冇事，轉唔轉到？轉到啊！睇起上嚟好似冇乜事啊！即係太幼嘅樹枝始終都係唔得嘅。即係你話嗱，佢因為頭先係褪後嘅，褪後係冇嗰個咩雷達啊嘛。咁但係你話向前嘅，會唔會係可以好容易避開到啲好幼嘅樹枝咧？其實我覺得都係唔得嘅。我覺得都係問或者我用手接住佢先。
我覺得太幼嘅樹枝都係唔得嘅，即係譬如好似呢啲太幼嗰啲就唔得咯，係嘛？呢啲又唔得咯，又或者係啲好幼嘅樹葉都可能唔得㗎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我試到呢度啦，咁即係話其實都係只能夠話比 Air 或者係比 Mini 好啲。咁實際有冇話好大嘅進步啊？或者係完全避開晒所有障礙物，包括好幼嘅樹枝啊，或者啲繩啊，或者啲電線啊咁嗰啲，其實我話你聽都係唔得嘅嚇，即係唔好撩鬼攞命啊！即係唔好玩嘢啦啊！唔好挑戰佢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斬佢唔知跌咗喺邊度咧，執唔翻。好啦，講到呢度啦嚇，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啦嚇，試過俾大家睇啦。咁啊，大家知道佢個功能有幾大，有幾強大啦嚇。咁啊，講到呢度啦，拜拜。啊，睇翻咧，原來掌翼已經刮爛咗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即係橙色嗰部分冇咗啦。啊，應該有個釘呢度、尖呢度應該有橙色嘅，佢已經刮到冇咗啦。啊，同埋裂咗咯，呢度啊裂咗咯，即係要換咯，呢塊掌翼要換咯。但我冇帶士啤嚟啊，咁啊翻屋企先搞啦。